而家啲女性每日都忙住工作、湊仔、打理家務，真係連唞啖氣嘅時間都冇。過咗30或者40歲之後咧，好明顯感覺到咧自己身體大不如前，瞓得唔好啦，好易醒啦，就算捱完夜補眠啦，第2日咧都係好攰，唔想喐咁樣嘅。皮膚咧越嚟越鬆弛暗淡，啲細紋咧越嚟越多，再搽更貴嘅精華素咧都吸收唔到，體力咧直線下滑，行幾層樓梯咧都喘氣，成個人咧冇晒精神，狀態咧差到連自己咧都唔滿意。我哋成日掛住照顧我哋身邊嘅人，但係偏偏咧就唔記得咗好好咁照顧自己。其實我哋怕嘅咧，從來都唔係我哋年齡嘅數字，係怕衰老咧慢慢嚟，怕自己咧健康慢慢走下坡，怕失去咗以前嗰種嘅魄力、光彩同自信。我好年輕嘅時間咧，我自己已經明白，女性咧一定要逆齡，要健康，從來都唔係淨係靠我哋表面嘅護膚，係由內而外養護自己嘅細胞，先至係最關鍵嘅一步。喺幾年前咧，我好開心遇到一隻純度好高嘅脂質體 NNM， 就係我哋一班女士們對抗歲月、守住我哋身體狀態嘅貼身幫手。咁隨住我哋嘅年紀增長啦，身體咧嘅細胞活力咧慢慢下降，衰老咧就係咁樣潛移默化咁發生緊。NNM 可以幫助我哋提升身體裏邊嘅 NAD 加水平喎，咁可以咧喚醒我哋嘅細胞，由根源養住我哋身體，慢慢咧調理狀態。建議大家堅持食一段時間，你就會發現瞓覺咧越嚟越安穩，一覺咧瞓到天光，朝頭早起身咧全身咧真係鬆晒，好舒服嘅。因為咧 NNM 咧佢能夠補血補腎，仲可以咧活化我哋嘅細胞嘅喎，所以咧我哋氣色越嚟越好，精神亦都越嚟越好，皮膚緊緻有光澤啦，頭髮亦都濃密咗，而我哋體力咧慢慢咧就翻晒嚟嘅喎。嗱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就係時下嘅女性係非常之重要。無論係返工啦，或者你要打理家庭啦，你都要精力滿滿嘅，係咪？咁成個人咧精神晒，眼神咧都係有光彩嘅。其實我哋做女人嘅咧，呢一世最值得投資嘅咧，永遠都係自己。唔好等到我哋狀態差、身體唔舒服，先至諗住去保養。我哋好好咁愛自己，由細胞開始養護，用 NNM 幫助我哋守住我哋嘅健康，留住我哋年輕嘅狀態。就算歲月流走，我哋依然可以美麗自信，好從容咁面對每一個年齡。